Down in a hole, I stay where I'm told, waiting to hear, controlled by the fall. すみません。終於嚟到富良野嘅酒店啦！咁咧好開心，終於到達咗最終嘅目的地啊！即係由一開始由香港搭去大阪啦，再轉機由大阪到新千歲機場北海道，仲要等到即係到達即係札幌嗰邊都12點幾，又要等嗰個巴士係要2點50分等到。跟住由2點50分又要坐3粒鐘過嚟富良野，所以去北海道真係有少少，即係坐到想嘔啊！講真，唉冇咁長氣啦。總之而家沖個涼，跟住一陣再行下富良野附近啲超市或者睇下有咩晚餐食，跟住再休息。聽日全日就滑雪，後日都係。咁就咁啦，沖涼。咁咧，點解會又喺街入邊拍片咧？就想而家即刻講，就係咧，啱啱食完唯我獨尊啦。咁咧就想心血來潮，就想揾翻上次第一次同全仔去嗰間七仔啊。咁嗰間七仔咧，有同我即係有咩劇情咧？就係嗰陣時第一次咧，去嗰陣時唔小心搞壞咗佢部機啊！即係飲呢支嘢飲啊！嗰個唔知點讀啊，總之有啲水果粒咁樣咧，搞嚟搞去好似變乳酪咁樣，嗰個唔知點讀啦，咁搞壞咗部機啦。我哋兩個而家係為咗揾杯七仔嘅果汁嘢飲，喺札幌到處頻撲。係因為我哋富良野，我唔係我哋，係你。我搞到飲唔到，所以我而家係勁。你搞撚彎人哋部機。你對呢杯嘢有咩感受啊？正啊！冇諗過佢俾張紙㗎啦。呢個佢個杯上面有張紙，我知道佢冇搣到。第一個步驟係啦，咪就要撕低張紙咯。尋日做咩？成日臭街啦！又嬲，係咪真係 OK 啊？上次 OK。炒緊咗，我就係嘎聲咯。我笑緊咗，我聽到佢夾咧，我知 OK 仆街。係啊，就咁啦。咁返酒店先，就休息，浸個溫泉，跟住再食個深夜拉麵，個酒店獨有啊，就咁啦。下がっていっている状況にはあります。利益を出そうと思うと年々高まり続ける人件費の構造であれば、今の安いのやるフードデリバリーですらまだ安いという状況。基本的にはこの配達料金を徐々に減らしていくという流れは続くのではないかなと。
少し歩き疲れたんだ少し歩き疲れたんだ月並みな表現だけど人生とかいう長い道を少し休みたいんだ少し休みたいんだけど時間は刻一刻残酷と私を引っ張ってくんだ、yeah